歡迎又嚟到錯手嘅讀者信箱啦！咁咧，關於咧有一集嘅時候咧，就有一個姐姐咧，咁就問我哋咧，究竟我哋係點樣沖涼㗎？咁啊，唔知大家有冇睇到咧？其實微電影入邊咧有一幕咧，就係咧我哋喺門出邊啦，咁然後咧，哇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然後咧佢就喺度沖涼，喂！喂，你小心啲啊！好髒啊！哇！喂，等陣。喂，入啲啊！我想要呢隻手。哇！嗱，沖涼嘅時候咧就遇着呢個情況㗎啦，就一個人喺門出邊，一個人喺門入邊啦。我洗頭嘅洗緊頭啦而家，喂，唔夠高啊我。食咁沖完未啊？咁啊 OK 啦。喂，嗱，等啊，着翻衫先，OK。得未啊？得啦。快啲啦！出嚟。其實沖涼就係咁簡單㗎啦。如果大家有繼續其他嘅提問咧，歡迎咧繼續可以喺微電影下邊嗰度咧繼續發問嘅，我哋就會一一解答你嘅問題啦。記住啦，哇，好眼瞓啊，我瞓覺。拜拜。